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 Aloha 最新嘅系列 Sensitive 365。如果咧你係一啲敏感肌嘅朋友仔，或者你經常皮膚會有啲炎症啊、發炎啊、會好紅啊、痕啊，甚至乎你係啲玫瑰痤瘡嘅受害者，甚至乎你真係由細到大都有濕疹，或者你係有啲移位性濕疹嘅受害者，其實 Aloha 365 Sensitive 呢條 line 咧都係非常之幫到你嘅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佢係通過生物科技嘅研發，有晒理論喺裏邊，話到俾你皮膚聽點解你皮膚用咗佢就唔會再敏感。Aloha 喺西班牙咧有一個非常好嘅一個生物科技嘅研發團隊，佢哋咧經常都會研究咧唔同嘅皮膚情況、皮膚嘅組織對於唔同嘅植物萃取會出現啲咩嘅好處。咁喺今次嘅研發裏邊咧，我哋發覺咧，我哋嘅 Sensos Cosmetic 嘅概念，呢個就係話我哋皮膚咧，原來喺皮膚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觸感細胞，而啲觸感細胞咧，你遇到唔同嘅味道咧，就會令到咧我哋皮膚有唔同嘅反應。咁喺呢個生物科研裏邊咧，就發覺原來我哋通過喺 Sensos Cosmetic 嘅概念裏邊咧，苦味嘅細胞咧，苦味會促進我哋嘅細胞咧，降低我哋嘅敏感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皮膚好多觸感細胞，當佢接觸到苦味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會影響到我哋好多唔同嘅皮膚屏障，包括我哋嘅微生物屏障啦。咁佢會令到佢微生物屏障咧會更加優化咗啦。咁佢喺個化學屏障嗰時咧，佢就會令到我哋咧對抗個菌嘅能力會提高咗，咁令到我哋炎症會減低。喺個物理屏障嗰時咧，佢就會撮合咗我哋個膠原蛋白嘅生成，咁令到咧我哋嘅真皮層嘅皮膚咧會厚咗，咁對於外來嘅侵略嘅能力咧亦都提高咗。咁喺個免疫屏障裏邊咧，佢會抑制個發炎嘅過程啦。所以我哋成日講嘅啤酒花苦苦地，令到咧呢個苦味觸感咧幫助我哋皮膚咧降低佢個敏感程度，減低佢嘅炎症。如果你話我成日會好容易敏感啊，有血管擴張啊、痕啊，甚至有啲人紅到塊面好熱啊，譬如有乾燥症嗰啲咧，好熱啊，塊面好脹紅啊，有好多炎症啊，成日啲細小嘅毛絲血管擴張啊，甚至你有時譬如濕疹嗰啲咧，就會經常見到乾到裂啊，甚至乎會出血水啊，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幫啤酒花咧，係完全係可以咧有效幫助到咧舒緩晒呢啲咁嘅皮膚敏感不適嘅情況。